好，唔該。咁啊，歡迎弟兄姊妹咧參加生命身邊張事工嘅星期四晚嘅晚間課程。咁今日咧，我哋會同大家一齊去睇呢本書啦。咁啊，呢本書咧就叫做點樣去持續被神充滿。咁啊，持續被神充滿嘅要訣。咁樣咧，今日係第二堂。咁啊，上次講咗兩課書，嗰兩課咧個重點大致上係咁樣樣嘅。咁我哋講到咧哥羅西書2章9至10節，咁啊講到就話神本性一切嘅豐盛咧都有形有體咁喺基督裏邊。咁樣咧，我哋啲信耶穌嘅人咧喺耶穌基督裏邊咧，我哋都成為咗豐盛啦。咁樣換句話講咧，其實當我哋信咗耶穌嘅時候咧，我哋需要有啲咩嘢嘅時候咧，就係所有嘅我哋需要嘅嘢都有晒㗎啦。咁記住我哋嘅神咧係一個好豐盛嘅神。呢個豐盛原文嗰個字咧，你睇翻原文咧，個意思就係注滿咗嚇，注滿咗。即係上次我講就好似話你件羽絨裏邊梗係好多嘅羽絨啦，即係羽絨褸裏邊梗係好多羽絨啦。咁樣你即係咁所以咧，我哋有個關鍵就係話神裏邊有啲咩嘢？神有好多嘅神性，包括咧佢嘅公義啊，佢嘅憐憫啊，佢嘅智慧啊，佢嘅大能啊，佢嘅權柄啊。神所有嘅嘢應該有嘅嘢都喺神裏邊，而同樣神所有嘅神性都喺基督裏邊。咁而當我哋因為信咗耶穌基督嘅時候，耶穌基督喺我哋裏邊，所以神充滿基督嗰啲嘢都充滿咗我哋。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應該有晒所有問題嘅答案㗎啦。但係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就偏偏唔覺得自己俾神充滿，但係我哋覺得自己好多嘅欠缺。咁點解咧？咁樣咁我哋講到咧，就話呢本書咧，主要就係用咗羅馬書1章19至21節作為一個引子啦嚇。咁佢講到就話，如果你睇翻羅馬書1章19至21節咧，佢講到神創造呢個世界嘅時候咧，已經向人顯明咗㗎啦嚇。呢個世界係神做嘅真係有個神喺度嘅咁啊。佢話自創造天地以嚟咧，神嗰個永能同埋神性係明明可知嘅，因為神咧。係將佢已經向人咧去所有受造之物咧係啟示咗，話咗俾你聽係無可推諉嘅啦。咁人點解唔好似彷彿唔認識神咧，唔相信有神咧咁嘅樣神明啟示咗神一切嘅豐盛喺基督裏邊，我哋啲信耶穌嘅人喺基督裏邊已經得到豐盛啦。咁點解我哋好似睇唔到見唔到嘅咧咁樣？咁其實個原因咧就係羅馬書1章20-21節嗰度邊講到咧，就係話原來咧人咧就做咗4件事。第一，佢唔當神係神咁榮耀神，唔去及；第二係唔感謝神；第三咧，佢哋嘅思想咧就亂咁諗嘢；第四咧，佢哋嘅心昏暗咁樣就係呢4樣嘢咧阻住咗人去神明明做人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直覺嘅，我哋直覺咧就知道有個神喺度，個神係咁樣嘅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就係因為做咗呢4樣嘢嘅時候咧，咁所以咧，我呢個直覺咧越嚟越鈍，越嚟越唔敏鋭都唔好講話呢個直覺啟示啦。就算神咧一個客觀嘅啟示，透過聖經話俾我哋聽，神所有嘅豐盛喺基督裏邊，喺基督喺我哋裏邊，所以我哋得到豐盛我哋滿晒噶啦，我哋滿晒神有嘅嘢，我哋都有噶啦。但係咧，我哋都咧感覺唔到，我哋都唔識得去取用。其實個原因就係咧，我哋不知不覺間咧，我哋都做緊呢4樣嘢。咁所以呢本書咧就講到就話，如果你要成日俾神充滿咧，你就反其道而行啦。呢本書話嗰啲人唔能夠唔能夠去明白神明明神已經啟示咗啦，講咗都好似聽唔到，俾你睇嘅你都睇唔見咁樣。個原因咧就係啲人做咗4件事，咁我哋調轉嚟做啦咁樣。咁調轉嚟做，即是做啲咩嘢啊？咁我哋就係榮耀神，我哋去感謝神。我哋去認識原來我哋有一個神俾咗我想最大能，我哋識得點樣去用，我哋識得點樣去保守我哋嘅心。咁我哋就做翻呢4樣嘢。呢本書咧就係講呢4樣嘢。咁上次咧我哋就開始講榮耀神。咁我哋講到話咩叫榮耀咁樣，我哋睇翻原文咧，榮耀嘅意思咧就即係話看嗰啲事情為有價值咁我哋就叫做榮耀佢啦咁樣。咁如果我覺得嗰啲事情對嗰啲事情係冇價值嘅時候，我哋就唔係榮耀佢啦。就好似保羅咁樣佢看萬物為糞土。咁以前咧佢佢就等於而家喺哈佛讀完 PhD 咁樣，喺加百列門下好出名嘅。咁法利賽人當中嘅法利賽人好叻嘅喎咁但係咧對於佢嚟講，當佢信咗耶穌之後咧
呢啲以前佢覺得好重要嘅嘢咧，佢看為糞土啊。咁樣咧咁所以咧嗰個所謂榮耀嘅意思咧就係當佢看佢為有價值啊，咁你就榮耀佢啊。如果嗰啲嘢咧你唔看佢為有價值，視佢為糞土咧，就唔係榮耀佢，係低貶佢啊。咁今課咧，我哋就開始繼續去講榮耀神啊。乜嘢叫榮耀神？我哋可以點樣去榮耀神？咁喺第三課裏邊咧，個書名個課題嘅名叫做神愛我。咁其實咧呢一課書咧，成課書咧都係講Andrew Wommack 佢自己呢本書嘅作者佢嗰個生命嘅見證啊，佢點樣去榮耀神咁樣。咁啊，如果你睇呢幅相咧，你見到一個好年輕嘅人咧，呢個好年輕嘅人就係年輕嘅 Andrew Wommack 咁樣。咁啊，整件事係佢點樣由一個普通嘅年青人變成一個即係成世人去撲心撲命咁樣去侍奉上神嘅人咧咁樣。咁啊個故事咧都始於喺1968年啊，嗰陣時咧佢係嗰陣時啱啱18歲。咁佢話有一次喺嗰個星期六晚嘅晚間祈禱會裏邊咧，咁神咧就超自然咁樣去啟示，哇話俾佢聽神好愛佢。咁咧就係嗰一次嘅與神嘅相遇裏邊嘅時候咧，佢就哇神對佢嘅愛唔係再係一個抽象嘅觀念，而係一個好真實嘅咁樣嚇。咁樣咧我記得好多年前，我2023年去訪學，咁去訪韓嘅時候咧，有一次咧就嗰個講員咧呼召邊個咧即係好想為啲仔女祈禱嘅，咁出嚟啦咁啊，或者好掛心啲鬼仔女嘅就出嚟啦咁樣。咁我就出咗去出邊。咁接受禱告服侍，咁有個牧師同我祈禱嘅時候，佢擺手喺我頭上邊嘅時候，我就瞓咗落地下度。咁嗰次係我人生第一次咧，就喺啲聚會裏邊瞓咗落地下裏邊咁樣。咁當我瞓咗喺地下裏邊嘅時候咧，我突然間咧就見到即係不停咁喊，咁樣咧就見到一個好大嘅光，佢好榮耀光咁臨到我當中，跟住咧係解釋唔到嘅，就覺得好溫暖，感覺到神好愛我，喺當中嘅時候咧，我喺度喊嗰陣時個呼召就話為啲仔女掛心嘅，你出嚟啦咁樣，想為佢哋祈禱佢出嚟啦咁樣。咁我就嗰陣時真係好愛我自己啲仔兩個兒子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出咗去。我瞓咗喺地下裏邊咧，喊，咁裏邊咧有好深嘅感受咧。我話我自己好愛我仔女，但係我真係好愛嘅。但係咧喺當時嗰個時刻嘅時候咧，我感覺到神嘅愛咧係多過我無限倍啊！咁喺當中咧好深咁樣去感受到神嘅愛，佢喺度喊咁樣。喺嗰一次嘅啟示之後咧，同埋喺嗰個聚會裏邊咧，即係嗰幾日嘅訪韓嘅聚會裏邊咧，我又領受方言啦，又開始去見到異象啊咁樣。同對神嗰個愛咧，一個即係唔識解、唔識講、解釋唔到。總之咧，覺得神咧係好真實嘅。我小學就返教會，我爸都係基督徒，但係咧好似神嘅愛係一個理論咁樣。但係喺當時嘅時候，突然間好深嘅感受咁樣。Andrew Wommack 咧，我相信佢嗰個經歷咧係遠遠咁深過我嗰個經歷嘅咁樣。佢都係喺嗰個聚會裏邊咧，佢好深咁樣感受神嘅愛。佢用翻個字就話唔再係抽象㗎啦，唔係再係理論嚟嘅，係好真實啊。咁樣咧就佢周圍好開心，翻嚟同啲人去分享。同人講咧就哇神好愛我，神佢對我嗰種愛咧唔係好遙遠嘅，而係咧佢好似熱切咁樣攬住咁樣愛我。哇佢好喜歡我，佢好接納我，佢好愛我咁樣。哇！當佢講呢啲咁樣嘅説話嘅時候咧，就其實身邊嗰啲人都好特別。我唔知咧，如果你有弟兄姊妹遇到神，跟住同你講啲嘢，你會點樣去回應咧咁樣樣？當年咧，Andrew Wommack 咧都係翻一個好傳統嘅宗派，亦都係我當時細個翻嗰個宗派咁樣。咁樣佢翻個宗派嘅時候就唔係好信呢啲嘢嘅咁樣。但係無論其他人點樣講都好啦。Andrew Wommack 自從喺1968年3月23號開始咧，佢跟住嗰4個半月嘅時候咧，哇！佢咧就係同神咧突然間咧唔知點解咧去咗另一個層面咁樣咧時時刻刻咧都諗住神。時時刻刻咧都覺得神好愛佢，去到個地步咧，好似黐咗線咁樣，就瞓唔到覺，開心到瞓唔到覺，唔係擔心到瞓唔到覺，
係開心到瞓唔到覺。咁樣有時瞓覺嘅時候咧，瞓唔超過1個鐘頭就醒咗，醒咗嘅時候又諗起神好愛我，啊好開心好開心，跟住咧就揦住本聖經咧，好有去，好有即係好有味道，好有好開心咁讀到好攰又瞓，唔夠1個鐘頭又醒咁樣。咁嘅時候就係咁樣，當時咧咁啊就佢係啱係讀緊大學1年班咁樣啦，咁樣咁啊佢每日都翻學，咁但係翻到學校咧，佢就冇心機上堂嚇。咁樣咧，見到人咧就好似頭先嗰幅圖畫咁樣啊，即係好似呢幅相咁樣，就周圍同佢講耶穌傳福音，話耶穌我好愛你啊咁樣，因為佢好想咧將神愛佢嗰個經歷咧去話俾人聽。佢話神好愛我，神都好愛你啊咁樣，佢好想話俾人聽。咁結果咧，佢就喺學校裏邊咧就不停同人傳福音，講神好愛佢。咁啊捉住人哋講，咁啊講到上堂啦，佢都唔放人手咁樣。咁跟住咧，佢自己咧就都唔去上堂，咁啊掛住去傳福音就唔上堂咁樣樣。咁啊如是者過咗幾個月咧，咁啊 Andrew Wommack 自己年青嘅 Andrew Wommack，18歲嘅 Andrew Wommack 就有諗啦，就話：唉，我都唔中意讀書上堂，咁又冇時間聽，唔係聽歌，冇時間聽書啊。咁嘅時候咧就喂，咁我仲俾學費，咪好傻咁樣樣啊。咁所以咧就佢咧就祈禱啦，問下上帝，喂，係咪我應該唔好再去讀書咧？咁啊嘥時間，因為我俾咗學費，我都唔會上堂嘅。咁我淨係想去傳福音嘅啫。咁啊，不如我傳福音啦咁樣。咁啊，佢祈禱之後咧，佢嘅感覺咧係上帝係贊同佢，就係絕學嘅咁樣樣。咁樣，不過 Andrew Wommack 都講翻啦嚇，喺本書裏面講翻就唔係個個都適合絕學㗎。啊，咁樣咧就你想象下一個18歲嘅後生仔突然間就話俾人聽，周圍話俾人聽神好愛佢，咁跟住咧就學都唔翻，你係咪覺得你黐咗線啊咁樣？咁樣咧，當年咧真係佢身邊嗰啲人咧，真係都覺得佢好似黐咗線咁樣。咁樣咧就有啲人唔同嘅人咧，就同佢講唔同嘅嘢。咁啊，包括嗰啲睇住佢大嘅啲uncle auntie 啦，因為佢喺教會長大嘅，咁佢12歲爸爸就死咗㗎啦咁樣。咁樣咧就佢爸爸臨死嘅時候，佢都祈禱咧，就求神咧就去醫治佢爸爸咁樣。咁啊結果咧就神冇咁啊實結果咧，佢當時嗰啲人咧就話俾佢聽：哎呀天父需要你爸爸喺天堂多過你咁，所以咧天父咧就接咗你爸爸翻去天堂啦咁樣。咁啊12歲嘅 Andrew 咪都唔明嘅咁樣，不過咧佢就好乖嘅。咁啊既然咁講就係咁樣啦咁樣，咁都冇辦法啦，咁啊信服啦咁樣。咁啊佢繼續翻教會，一路喺教會嗰度大，咁啊直至18歲嘅時候，咁啊18歲嘅時候就有頭先嗰個經歷，覺得神好愛佢，咁啊跟住就唔讀書啦，咁啊決定唔讀書啦咁樣。咁身邊所有嘅人都話俾佢聽：你聽錯咗。你聽錯咗，唔係咁樣嘅。神唔會叫你唔讀書嘅。如果叫你唔讀書嗰個，一定係魔鬼，唔係神嘅咁樣。咁樣嘅時候咧，就但係個問題咧，嗱呢部書我哋講呢本書，而家我哋講緊榮耀神啊嘛。我哋話乜嘢係榮耀神話？我哋就話看重神就係榮耀神。如果我哋看重神以外嘅嘢，就係唔係榮耀神啊？如果我哋看重人嘅意見多過看重神嘅意見，我哋就係榮耀人嘅意見，唔係榮耀神，係咪啊？咁啊，當年18歲嘅 Andrew Wommack 唔識咁多神學嘅嚇，咁樣佢淨係覺得咧，係好清楚，神好愛我，我好愛神，我好想咧去傳福音俾好多好多好多嘅人，我唔想浪費時間去讀書啦，我想去全時間咧去愛人咁樣，跟住佢祈禱，神既然咁講，我就去啦咁樣。咁所以咧，佢佢對好多啲人咧，就有啲人咧，佢好尊敬嘅，佢好睇重嘅人甚至包括即係除咗教會裏邊嗰啲佢嗰啲好似 Godfather、Godmother 咁樣，咁啊喺教會裏邊好多人好錫佢，咁啊好似佢嘅屬靈爸爸媽媽，好多個長輩都叫佢話佢錯，話佢唔啱，話佢聽錯咁樣，甚至佢媽媽咧2個星期唔睬佢，即係佢媽媽好錫佢嘅，但係你都唔知同佢講咩好咁樣。咁所以你媽媽咧2個星期都冇同你講嘢咁樣嚇，因為媽媽都接受唔到咁樣嚇。
咁而當佢話同身邊嗰啲人好開心講，哇！神好愛我啊，哇！聖靈好充滿我啊咁樣。咁啲人俾佢嗰個回應咧，記住一個好傳統嘅宗派咁樣。咁啲人俾佢嘅回應就話：你覺得你係邊個啊？你話自己被聖靈充滿，聖靈充滿你，有冇搞錯？你係邊個？你係乜水啊？咁樣。咁啊，Andrew Wommack 咧就話：喂，唔係喎，保羅都教我哋常常要被聖靈充滿噶啦。咁嗰啲人嘅回應就係話：吓，乜你係保羅咩？你自比為保羅啊？你真係驕傲啦咁樣。咁樣咧就總之佢講咩都好咧，啲人就打沉佢嚇，打沉佢，打沉佢，打沉佢，因為啲人覺得佢太驕傲啦，太驕傲啦。喺嗰啲人心目中咧，就係話人係罪人嚟嘅，人係冇軟弱嘅，人又係冇努力嘅。人要努力去做好神先至喜悅嘅咁樣。但係 當 Andrew Wommack 話俾佢哋聽，哇！神好愛佢啊，神係好有恩典啊，好有憐憫啊，佢啲人接受唔到，佢就打沉、打沉、打沉不停咁樣去打沉 Andrew Wommack。咁記住 Andrew Wommack 喺呢間教會大嘅咁樣，咁嗰啲身邊嗰啲人咧，係對佢哋嚟講係好重要、好重要嘅咁樣。但係 Andrew Wommack 咧，冇因為佢重視呢啲人，冇因為佢尊敬呢啲人，冇因為佢好想呢啲人接納佢，而咧去將神嘅説話去看輕啊。因為如果當上次我哋講過咧，好似個搖板咁樣，如果你重視神咧，又你唔可以同時重視神，又同時重視人嘅，因為好似搖板咁嘅。如果你重視神嘅時候咧，你自然咧就會輕看其他嘅嘢。如果你重視其他嘅嘢，你就會輕看神咁樣。咁所以咧，冇得同時去重視兩樣嘢。咁Andrew Wommack咧，雖然佢18歲好後生仔，佢唔識好多神學，但係咧，佢係好重視神咁就算一啲佢好尊敬、好努力取悅、好渴望得到佢哋接納嗰啲人唔接納佢，甚至笑佢嘅時候咧，佢唔會因為話咁樣不如我算啦，我唔可能我聽錯啦，我不如我唔好同佢哋講，佢冇退縮因為佢會知道當佢係榮耀神嘅時候，佢唔可以同時榮耀其他人。如果佢重視其他人嘅時候，其實就係榮耀人而係貶低神咁樣。咁所以喺當中咧，佢就真係做咗一個咁樣嘅決定，唔理身邊嘅人講啲咩都好啦。佢就係既然神話俾佢聽，好愛佢，佢就同世界人講神好愛佢。啲人點樣打佢嘅時候，佢都堅持繼續咧就話神好愛我，跟住咧去愛其他嘅人佢當佢領受到神要佢唔再讀書啊咁樣，唔再完成嘅大學去全時間傳福音嘅時候咧，佢就無論身邊嘅人，包括啲身邊裏邊教會裏邊嗰啲有啲係神學院嘅教授咁樣，同佢講佢都唔聽咁樣咧就係跟住神嗰個咧佢個領袖去做因為佢榮耀神，佢看重神，佢將咧價值咧將神嘅價值擺喺最高咁樣咁樣咧結果咧就係點樣咧佢去到嗰個地步，因為其實好多嘅實質嘅嘢要犧牲嘅，因為佢嗰陣時18歲啦，咁美國同越南係打緊越戰嘅咁樣，咁佢都知道咧喂，如果你讀緊大學咧，就可以唔使即刻去打仗嘅但係如果你唔係讀緊書嘅時候咧因為佢而家話停止讀書啊嘛。如果佢唔讀書嘅時候咧，咁樣咧，當時咧係有人係可以自願舉手，跟住咧就去參軍，咁出多啲糧嘅咁樣。咁有啲咧就係唔係你自願舉手，不過咧就係抽籤，抽到你都要去參軍嘅咁樣。咁所以咧，佢就係如果佢唔讀書嘅時候咧，就有個危險，咧就可能要去打仗，可能會死。Andrew 咪知身邊嗰啲人都同佢講但係咧，因為佢好清楚感受領受到係神叫佢唔讀嘅咁所以佢就唔讀咁結果咧就除咗話即係可能會死嘅，佢都唔驚咁樣。另外咧錢雙方面咧都有一個好實質嘅一個影響嘅，因為咧佢12歲嘅時候，佢阿爸就死咗噶啦嘛。咁佢阿爸死咗嘅時候咧，咁美國有啲 social security，好似我哋嗰啲社會福利啦咁咁社會福利咧就好好多嘅。咁講緊幾十年前咧，佢係每個月有350蚊嘅。
佢可以讀書，跟住每個月做350蚊，which is 係好多好多錢嘅咁樣樣。但係當佢一唔讀書嘅時候咧，佢就冇噶咯喎，佢冇咗呢啲錢噶咯喎咁樣。咁所以咧喺任何角度睇起上嚟咧，都係講唔通嘅。咁所以所有嘅人都話俾佢聽，你聽錯咗啦，你走火入魔啦咁樣樣嚇。咁但係咧，佢仍然都堅持，因為咧佢覺得咧既然神係咁講嘅時候咧，我就尊重神、榮耀神。呢個就係 Andrew Wommack 嗰個實質嗰個見證。咁其實故事都未完嘅。因為當佢一唔讀書嘅時候咧，就已經開始要做嗰啲體檢，即係嘅健康檢查。咁檢查完之後咧，好快咧就已經係有人咧去上門咧，就介紹佢去即係參軍嘅事情咁樣。咁嗰個人咧就同佢講咧就係喂，你可以有兩個選擇，一個選擇咧就係自己當你自願嘅。咁樣咧就係咁自願嗰啲咧個手續又會快啲嘅，錢又收嘅錢又會多啲嘅咁樣，因為你自己自願做軍人嘅時候咧，收錢收得多啲嘅咁樣。但係咧 Andrew Wommack 咧就話：喂，神叫我去就去啦，因為神而家叫我唔讀書啫嘛，神冇叫我去打仗咁樣冇叫我打仗嘅時候咧，所以佢就唔會因為錢多啲咧就選擇去參軍咁樣。咁樣咧，但嗰個人就同佢講：嘿，就笑佢笑佢話：信咩神啊，傻嘅你都咁樣咁。但係 Andrew 咪都唔理嗰個人講啲乜嘢佢就總之神叫我如果係神叫我去嘅時候咧，咁樣咧抽籤都會抽到我嘅咁樣。如果唔係神叫我去嘅時候，抽籤就抽唔到我，咁我就唔去，我就專心喺度傳福音咁樣。咁結果咧，好快咧，第二日咧，佢已經收到信咧，就話抽籤抽到佢啦咁樣。咁佢結果就要打仗啊咁樣樣。咁但係咧，Andrew Wommack 係冇後悔嘅咁所以喺呢件事情咧，你會睇到咧，佢就鐵定個心，就係話咧，神講啲咩我就信啲咩。我最重視嘅係神嘅意見，唔係人嘅意見就算係會死嘅，就算係冇錢嘅，我都願意呢個咧就係Andrew Wommack 咧佢自己嗰個自身嗰個經歷咁樣。咁頭先講到咧，佢媽媽都兩個星期都冇佢辦法，因為佢媽媽好錫佢嘅佢阿媽冇嘢冇話佢冇咩，但係佢阿媽就係真係即係你想象下寡母婆咁樣樣咁樣。雖然佢仲有阿哥咁但係個仔好地地讀下書嘅，你做咩無端話事走去唔讀書咧跟住咧就打仗喎。跟住咧，你知道越住去咗可能翻唔到嚟喎，即係佢阿媽都唔識點講咁樣咁但係咧，Andrew Wommack 有冇因為佢愛佢媽媽，跟住佢媽媽唔贊成而唔去打仗咧咁樣上次我哋都睇過呢個經文，呢個經文講到就係如果你愛你嘅父母、配偶、子女、朋友多過神嘅時候，你不配做佢嘅門徒。咁有一個譯本咧就係話，如果你唔係恨你嘅父母、配偶、子女、朋友嘅時候咧，就唔配做神嘅門徒咁樣。咁我哋話原文嗰個字咧，其實係講緊嘅意思就係相對你愛你嘅父母、配偶、子女、朋友係啱嘅，係好嘅咁樣，因為神愛世人啊嘛。神是愛啊嘛，咁神都想我哋愛人嘅咁樣最大嘅誡命就係愛愛神愛人，跟住愛人如己咁樣。咁愛係啱嘅，咁但係咧，相對於愛神咧，我哋上次都講過啦，就係話相對於愛神咧，愛人對人嗰種嘅愛咧，應該咧係冇得比嘅咁甚至可能咧用愛同恨嚟去做一個對比咁樣咁換句話講咧，其實個重點係講緊我哋一定要愛神愛神。係愛到咧，其他嘢係冇得比嘅咁樣。咁我記得我初初結婚嘅時候都係嘅。我初初結婚嘅時候，我太太咧就不嬲都係佢係熟齡過我好多嘅咁樣。由細到大，我哋13歲就識㗎啦咁樣。咁我哋就23歲就結婚。咁13歲中一就識㗎啦咁樣。咁樣咧就我哋一齊喺學校裏邊咧有啲咩細胞小組咁樣。咁樣咧我老太太好後生咧，就已經係讀好多中國神學研究院嗰啲校外課程咁樣。但係我咧就係好曳嘅，我啊淨係掛住玩嘅啫。我啊淨係掛住，我都會返教會嘅。但係咧我太太先至係屬靈嗰個咁樣。咁我記得初初結婚嘅時候咧，太太成日都同我講佢愛神，神係第一位咁樣。哇！咁我覺得好難聽咁樣頂唔順咁樣其實咧原來咧我太太先啱，我嗰陣時係錯嘅咁樣樣。我都認識好多人咧，係擺好多嘢喺神以上，即係神唔係擺第一位，係擺好多嘢喺其他事情喺神上面。
我記得咧，嗰陣時有個大學同學好愛主嘅嚇，係我太太嗰間教會嘅弟兄嚟嘅，佢又係我大學嘅同學。咁樣咧，佢後嚟唔信主嚇，點解咧？咁樣就係因為佢細佬死咗，因為佢細佬死嘅時候病嘅時候咧，祈禱求神，神咧好似彷彿冇應承佢，咁佢就嬲咗神。我又有一個大學嘅同學咧，係我啲好好朋友，咁係我結婚嘅時候啲燉磚石嚟嘅咁樣嚇。咁但係咧後尾佢又冇信神嚇，佢曾幾何時甚至去讀埋神學嘅咁樣，但後期咧又唔信神。咁點解啊？喂，就因為太太離開咗佢，就好似神又好似唔聽佢講咁樣。我亦都有認識一啲人咧，因為咧考試唔合格，祈禱跟住咧神幫我，咁唔合格，跟住又賴神，又唔信神啦咁。其實所有呢啲人咧選擇唔信神離開神咧，其實個關鍵都係佢將弟弟啦、太太啦、考試啦咁樣好多嘅事情咧係個價值咧擺咗喺神之上嚇。咁啊，如果神你唔救我細佬，唔救我太太，唔救呢樣唔救嗰樣嘢嘅時候咧，我就唔信你啦咁樣。咁換句話講咧，呢啲所有其他啲事情嘅價值咧都係高過神嘅咁樣樣。嚇，佢甚至咧願意咧係為咗呢啲咁樣嘅事情，呢啲人呢啲事係放棄神咁樣。咁其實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嚟嘅咁樣嚇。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個問題就係話，我哋話神一切嘅豐盛已經有形有體喺基督裏邊，我哋喺基督裏邊咧都得到呢啲豐盛，但係有陣時我哋感受唔到個豐盛包括智慧，我覺得自己冇智慧。個豐盛包括咗醫治，我哋覺得自己身體唔健康。我豐盛係包括供應，我哋覺得自己好多係欠缺。點解咧咁樣？神又話我哋有晒所有嘅豐盛，但係點解我唔豐盛咧咁樣？原來嗰個原因就係話我哋做咗嗰四樣嘢，其中一樣嘢就係唔榮耀神。點樣唔榮耀神咧？榮耀神就係話將神擺喺一個最重要嘅位置，看神為最重要。咁但係咧，當我哋看我哋嘅太太、我哋嘅仔女、金錢、事業，其他人點樣睇我哋，係重過看神，佢哋嘅位置係高過神嘅時候，其實咧，我哋就係唔榮耀神。當我哋唔榮耀神嘅時候咧，我哋就係唔能夠咧去，自然就會係唔係神唔俾我哋，係我哋接收唔到嚇。咁所以咧，我哋以前重複講過咧，就係話神一切嘅豐盛咧，俾咗我哋噶啦。如果係講就好似個電視台咁樣，喺個大氣電波裏邊咧，已經有電視嗰個信息噶啦嚇。咁點解我睇唔到個電視嘅咁樣？因為你未開掣咯。咦，我開掣都睇唔到喎，係因為你未插天線咯咁樣。就係因為我哋唔係大氣電波冇電視台冇傳個電波出嚟。唔係神冇俾啲福分我哋，冇俾到咧我哋需要嘅嘢，我哋只不過係我哋收唔到嚇。只不過可能個電視嘅天線咧校得唔夠正嚇。所以咧我哋要做咧就係校好我哋嘅天線，校好我哋嘅天線去接收神嘅供應。第一個方法就係榮耀神嚇。榮耀神就係看重神。所以如果你好多時候咧，好似咧神應承你先講嗰啲豐盛，你全部都得唔到嘅，其中一個原因可能就係你條天線唔好。天線唔好嘅原因就係因為你冇榮耀神，你冇將神擺喺一個最重要嘅位置位置嗰度。所以如果神有冇試過神祈禱裏邊咧，或者感覺神叫你去做一樣嘢，跟住咧因為你覺得哎呀其他嘢太有價值啦，唔想放低啦，結果你唔去做咧咁樣。其實我自己都試過。我年輕嘅時候咧，我嗰陣時咧就係有一次喺印尼短宣，咁嘅時候咧喺短宣裏邊咧就神呼召我去全時間去侍奉佢咁樣。我喊得好犀利，喊得好犀利，喊嚇。點解咧咁樣樣？因為咧我細個嗰陣時好貧窮嚇，咁樣咧好細個我唔知咩叫我冇食過橙嘅。細個嘅時候，到小學咁樣咧，都幼稚園啦嚇，小學我都唔記得啦。冇食過橙嘅，唔知咩叫西瓜嘅，淨係知道記得紅色嘅咩嚟嘅咧咁樣。跟住食飯可能會豬油撈飯嘅，可能會即係唔係成日啦，會嘅嚇。
咁我都唔記得自己有冇食早餐㗎啦，冇乜呢個感覺嘅咁樣嚇。咁啊細個嗰陣時好窮，一家八口係住80平方尺嘅，80平方尺一家八口係冇廁所冇廚房乜都冇嘅，一家八口一個框框咁樣樣。啊，咁啊，因為細個嗰陣時好貧窮啦，咁跟住咧，讀完大學之後，好努力咁去做嘢，咁樣咧，事業又暢順咁樣，咁樣咧，居住環境啊，所有嘢都好咗好多咁樣，咁所以咧，當神呼召我去全時間去侍奉嘅時候咧，啊，我就喊得好犀利啊！一方面咧係好想去侍奉神，覺得好多人需要耶穌啊，誒、好多人需要主。但係咧一方面咧好怕，好唔想貧窮，誒、因為我哋知道咧做牧師傳道人咧係好窮嘅，嚇咁樣咧，相對於一個事業好暢順嘅一個人嚟講係爭好遠好遠嘅咁樣嚇，咁樣咧就我嗰陣時喺公司咧就調咗我去新加坡做嘢，咁啊公司俾間屋我住係4、5千尺嘅咁樣。咁啊，兩個仔咧讀國際學校嘅，咁啊乜嘢都好好嘅，水電煤全部都公司嘅，車係公司嘅咁樣啊，咁跟住咧神呼召我全時間去服侍，我放唔低，因為咧我將誒價值咧擺喺唔係擺喺神，唔係將神擺喺最重要嗰度，我係將舒適嘅生活啊擺喺神之上，我唔想兩個仔好似我以前咁窮，我將個仔擺喺神以上咁樣嚇，咁樣咧結果咧就真係咧不過大神好好，神一直喺度等候我咁樣，咁啊過咗一段好長嘅時間，我先至係放低所有嘅嘢去全時間讀神學，去服侍神。咁所以咧如果我當年就係愛我個仔，唔想佢哋好似我當年我後生嘅時候，我細個嗰陣時咁窮咁樣嚇，我愛佢哋多過愛神，咁其實我就係冇榮耀神。當我唔榮耀神嘅時候咧，神為我哋預備咗好多好多嘢嘅時候，我都接收唔到咁樣嚇。咁你咧，你又係點樣咧？今時今日你覺得乜嘢係最重要咧？咁樣樣嚇，其實咧撒旦咧唔想我哋咧去經歷神嘅豐盛。啊，頭先我講過，神一切嘅豐盛有形有體咁喺基督裏邊，喺基督裏邊我哋得出神一切嘅豐盛。聖經又話咧，神已經將一切屬靈嘅福分賜咗俾我哋。嚇，咁樣咧，神又將一切生命敬虔嘅事咧，都讓我哋知道咗噶啦。咁但係撒旦咧唔想我哋領受呢啲嘢嘅。咁所以咧，撒旦咧會用盡方法咧嚟偷竊我哋嘅。撒旦會用盡方法咧，叫我哋咧看重神以外嘅事物，就好似我咁樣。我唔想個仔好似我咁樣。我看重舒適嘅生活多過看重神。我看重個仔多過看重神。撒旦會係咁樣嘅，撒旦會係咁樣嚟偷竊神俾我哋嘅嘢咁樣嚇。咁所以咧，當我哋去服侍神嘅時候咧，撒旦會有辦法去攻擊我哋嘅。譬如咧，我越嚟越踏出啦咁樣。我試過有一次即係第一次嘅經歷就神呼召我，我喊到死唔想啦咁樣。咁跟住咧就過咗一段時間啦，數以年計㗎嚇。咁喺另一個聚會裏邊咧，就又係呼召邊個願意侍奉上帝嘅就出嚟啦咁樣樣咁我就出咗去我出咗去之後咧，有人同我祈禱咁樣。我一祈禱嘅時候咧，我又瞓咗喺地下度，跟住喺度震。咁我記得咧，佢嘅祈禱咧就係即係斥責一啲聲音，就係話你不配咁樣樣咁嘅時候咧，嗰陣時咧就係因為你不配嗰幾個字咧咁我就成個人瞓咗喺地下度震。咁點解咧？我冇做咩壞事嘅，咁但係咧嗰陣時成日有個聲音同我講嘅佢話你話你愛神啊嘛不如你變賣晒所有嘢周濟窮人啦，你去跟隨耶穌啊咁樣呢句説話咧就係當日神呼召我嘅時候咧，個篇道裏邊都係講嗰句説話嘅都係講緊嗰個少年嘅財主咁樣佢乜嘢都做晒啦咁樣，神話你做得一樣嘢就變賣所有嘢都係跟隨我咁呢個咁樣嘅經文咧就同埋呢個咁樣嘅聲音咧，成日就喺我耳邊撒旦神呼召我係要祝福我，透過我去祝福其他人。
嚇，咁樣，但係撒旦就要偷咗神俾我呢個咁樣嘅福分嚇。佢個方法就係佢知道我個盲點，知道我嘅死穴，就係話我看重一啲嘢多過其他嘢，我看重金錢多過看重神。佢就不停喺我耳邊講啊，你係咪你話你跟隨神，你賣晒所有嘢周濟窮人啦嚇咁樣。雖然我唔係有啲咩嘢，但係咧我真係好認真咁樣去諗，就話我真係做唔到嚇。當年我真係話我真係做唔到咁樣。咁就係佢揸住呢樣嘢咧就嚟控訴我。咁啊，結果咧就係其實佢哋想神俾咗個福分我嘅，讓我去有機會去全時間去侍奉佢咁樣。咁樣，但係撒旦就係透過啲説話嚟偷我呢個福分啦，咁樣樣嚇。咁樣咧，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曾幾何時即係真係咧經歷過，哇！有一次經歷神咧，好多嘅喜樂，或者咧曾經經歷神，跟住好多嘅平安咁樣，但係咧好似就咦而家冇咗喎咁樣，或者以前咧曾幾何時咧去到某一件事嘅認識咗醫治之後，哇！同人祈禱嘅時候，祈親嗰啲人都得醫治，祈親都好有效但係唔知點解過咗一段時間咧，好似就冇乜果效咁樣啊。咁樣咧點解咧咁樣？其中一個可能嘅原因咧，就係話喺某時某刻，你開始唔榮耀神，你開始唔係將神擺喺最重要嘅位置裏邊。其實咧，Andrew 嚟講咧，佢一生裏邊咧，佢遇過好多好多難受嘅事情嘅咁樣。佢試過有啲人甚至想殺死佢嘅。甚至有啲人咧，佢嗰陣時喺個小鎮嗰度傳福音做傳道人咧，甚至俾人趕走啦，係想殺死佢啦咁樣樣嚇。咁因為覺得佢傳啲異教異端啊咁樣樣嚇，向佢塊面吐口水啦咁樣。佢做到好多嘅事情，甚至佢嗰陣時佢太太大咗肚嘅時候咧，幾個禮拜兩個禮拜都冇嘢食嘅，咁真係冇嘢食喎，因為窮到冇嘢食喎咁樣。好多呢啲好難嘅事情經歷過嘅，但係佢自己講咧就話，自從1968年即係佢經歷神嘅愛嗰件事情之後咧，佢話佢冇試過有一日係成日都冇平安冇喜樂嘅嚇。咁樣咧，佢可能都會沮喪，佢可能都會抑鬱。咁佢話啲沮喪抑鬱咧唔會超過個鐘頭，因為佢好快咧，佢一早已經決定咗啦。佢決定咗我要榮耀神我要將神擺喺最重要嘅位置冇嘢食喎，冇嘢食，我榮耀神，神重要過食嘢，可能會餓死嘅喎，係啊，可能會餓死，但係咧，我榮耀神，神係最重要嘅，神係重要過生命咁樣樣可能你要去打仗嘅喎，打仗可能翻唔到嚟，或者冇隻手冇隻腳，係啊，嗰啲係重要，不過咧最重要嘅係神，神先至係最重要有冇手腳死唔死唔係最重要咁樣。所以咧，佢時時刻刻咧都係找緊神係最重要嗰個，其他嗰啲嘢都唔重要咁樣。佢話到咧，佢細個嗰陣時咧就有一個玩啲遊戲咧，好似我哋玩兵捉賊咁樣。不過佢哋因為係啲嗰啲鄉郊咧，佢就話叫做羊與狼咁樣，就唔係兵與賊咁樣咧，就狼咧就捉羊，即係等於兵捉賊咁樣啦，咁樣捉到個賊咧就坐監啦咁樣，跟住其他啲羊就睺啲狼行開嘅時候要救佢啦咁樣。跟住咧，我哋可以埋舟啊嘛即係我哋啲兵捉賊，咁啊賊咧就救其他啲賊，跟住咧就埋舟嘅時候，啲兵啊捉唔到我哋噶嘛咁佢哋咧就唔係埋舟，佢係喺棵樹嗰度，咁樣咧啲羊咧就黐住棵樹咧就安全，啲狼就捉唔到佢噶啦咁樣咁樣咧，Andrew 咪細個嘅時候玩呢樣嘢，就唔係兵捉賊，係狼與羊咁樣，同樣係有一個安全嘅地方，就係一棵大樹。Andrew Wommack 咧就話咧，當佢抑鬱嘅時候，當佢唔開心嘅時候，當佢沮喪嘅時候咧，佢就翻去棵大樹嗰度，神就係佢嗰棵大樹佢就找緊就話神啊，你愛我嘅天父啊，你真係愛我嘅，你喜悅我，感謝你咁樣。嘅時候咧，當佢嘅焦點咧望翻喺神，就好似玩遊戲咁樣攬住嗰棵樹嘅時候，佢就安全啦。佢攬住神嘅時候，佢就安全。當佢將個最重要嗰個價值賦予俾神嘅時候咧，所有其他嘅事情咧都變得微不足道咁樣而佢咧喺一生裏邊咧，佢花好多時間去榮耀神。咩叫榮耀神啊？咁我哋話咧就係話賦予佢價值就叫榮耀，佢重視嗰樣嘢，珍視嗰樣嘢咁樣。所以咧，佢好多時候咧
係花好多時間去數算神嘅恩典，花好多時間讚美神、感謝神做咗喺佢生命裏邊嘅作為。咁啊，當佢咁樣做嘅時候咧，佢寫呢本書嘅時候已經係離開咗1968年咧幾十年嘅時間嚇。但係咧，佢對神神對佢個愛，佢對神嗰個愛係有增無減。而神喺佢生命裏邊嘅作為咧，係越嚟越大啊！越嚟越見到多神嘅美善咁樣樣啊。咁樣我哋成日都會講話啊，以弗所教會啊，佢離開咗起初嘅愛咁啊。Andrew 咪從來都冇呢個問題，因為佢從來都冇離開神，從來都冇離開神嘅愛，神嘅愛只會越嚟越多咁樣啊。所以呢個就係第一課咧，就係講緊 Andrew 咪佢自己個生命見證，佢將神擺喺最高最高嗰度。咁啊，上次我哋講呢本書嘅時候講到咧，就係話好多基督徒咧個生命好似一個漏水嘅桶咁樣，千瘡百孔啊，要不停咁樣咧求神去充滿，求神去填滿我哋，好似咩啊？我冇智慧，求神俾智慧啊！我冇健康，求神俾健康，好似咧好多欠缺咁樣樣。咁啊，Andrew Wommack 就講到咧，就係話其實如果你生命都好似一個漏水嘅桶嘅，其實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你冇榮耀神，你將最重要嗰個位置嚇，唔係俾神，係俾其他嘅事情，可能係你嘅配偶，可能係你嘅仔女，可能係金錢，可能係事業，可能係享樂嚇。咁樣你生命如果真係好似個漏水嘅桶嘅時候嚇，你以前曾經何時經歷神好愛你，而家唔覺得神愛你。曾經何時咧，你覺得哇，我好似好健康，以前好健康，而家冇健康啊，以前好喜樂嘅。好平安嘅，而家冇平安冇喜樂，咁其中係一個原因，可能就係你冇榮耀神，冇將神咧擺喺最重要嘅位置，又或者有啲人係從來都冇有平安喜樂，咁啊，其中有一個原因，亦都可能咧就係冇將神擺喺最重要嘅位置裏邊。上個禮拜我哋都睇過希伯來書12章2節呢個經文，去講到耶穌基督。耶穌基督咧，佢面對好多苦難，但係咧佢輕看羞辱嚇。佢因為咧輕看就係榮耀嘅相反嚇，輕看就係低貶。雖然咧佢好多嘅俾人嘅侮辱，好多嘅羞恥，但係咧佢如果佢睇重呢啲人點樣去對佢嘅時候咧，咁其實咧我哋話好似搖搖板咁樣噶嘛。如果你睇重其他人點樣睇你嘅時候，點樣對你嘅時候，其實你就係睇輕神。咁所以咧，耶穌基督咧，佢就係看輕呢啲，看輕呢啲羞辱。唔句話講，好似搖搖板咁樣，佢看輕呢啲羞辱，佢就看重神咁樣啊。咁所以咧，究竟我哋生命裏邊發生好多嘅事情，我哋都會賦予佢一個價值嘅。嗱，而家你而家病緊咁樣，我病得唔得到醫治咧？咁樣都可以賦予佢價值嘅喎，咁樣嚇。你而家係而家係哇有一個好想得到一樣嘢嚇，咁樣而家得唔到咁樣啊？究竟呢樣嘢對你嚟講有幾大嘅價值嘅咧？你個仔讀某間學校究竟有幾大嘅價值嘅咧？咁樣其實咧嗰個價值咧，冇人係能夠代你去俾一個價值嗰啲事情。係唯有你自己可以俾啲價值，賦予一啲價值嗰啲事情。你覺得嗰啲事情係重要，就係重要；你覺得佢唔重要，就唔重要。咁樣咧，我後生嘅時候咧，我同我太太講，我喺一生裏邊咧，我好想自己做生意嚇。如果我死嘅時候冇試過自己做生意嘅時候咧，我死都唔眼閉。我直情同太太講，我係會死都唔眼閉嘅咁樣。嗱，唔做生意係咪會死都唔眼閉咧？你會唔會啊？好多人可能都唔會，但係我會。點解啊？係因為係我賦予咗嗰個價值俾做生意呢樣嘢咁樣咧，咁所以咧，每一件事情咧都係你賦予佢一個價值。就好似我頭先講，我大學個同學個細佬死咗，個太太離開咗佢咁樣究竟個弟弟過身，太太離開或者考試唔合格，究竟有幾多價值嘅咧？佢同神嘅價值點樣去比較咧？咁樣冇人能夠去決定，係你自己去決定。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主要第三課 Andrew 咪講嘅
故事啦咁樣。佢主要都係講自己嘅經歷咁樣。咁啊，去到第四課咧，咁啊 Andrew Wommack 咧就將個話題咧就帶翻去我哋嗰度。嗱，Andrew Wommack 咧就係重視神啊，記住重視神就係榮耀神啊，榮耀嘅意思就視之為有價值啊。你越視佢為有價值，視佢為生命嘅首位嘅時候，你就係重視佢。而喺當中咧，係唔可以所有嘢都重視嘅，係好似搖搖板咁樣嘅。你重視神就輕看其他嗰啲，你重視其他嗰啲，你就係輕看神咁啊。咁啊，第四課喺中咪就帶我哋去諗，喂，究竟我哋有幾重視神？我哋重視啲乜嘢嘢咧？咁樣咧，Joe 咪就攞咗羅馬書11章13節嚟講，咁佢就如果你睇英文咧，佢就講到咧就係話，或者睇中文啦我將英皇欽定本新英皇欽定本咧譯翻做中文咧，佢嗰個經文底上就話：我對你哋外邦人説，正因為我係外邦人嘅使徒，我放大或者我尊大我嘅職分我英文叫 magnify。保羅話佢 magnify 佢自己嗰個 ministry，佢尊重佢看為重要，尊重啲咩嘢看為咩重要？神俾佢個工作，神俾佢個事工，神俾佢個職分，神俾保羅咧作為一個外邦人嘅使徒，保羅咧冇輕看佢，係尊大佢，係放大佢。英文用嗰個字咧係 magnify。咁而呢個 magnify 呢個字咧，就譯翻做中文咧，就好似放大鏡咁樣放大鏡就係magnifying glass 咁樣，就一個放大鏡，就將啲嘢係用啲小細隻嘅，咁你用嗰個放大鏡就變到好似好大咁樣樣。保羅咧就話佢放大佢嘅職分，佢尊大佢嘅職分咁樣，佢 magnify 佢嘅職分咁而呢個 magnify 放大呢個字咧，就同羅馬書1章21節，頭先我哋睇嗰個經文就話啲人當神係神去榮耀佢咁樣，榮耀嗰個字同一樣嘢咁所以咧，原來榮耀咧同放大咧就個意思咧喺原文嚟嘅意思係同一個字嚟嘅。咁個你可以話可以互相咁樣去調轉嚟用啦咁樣樣。咁所以榮耀神咧就係將神好似放大鏡咁去放大佢，去尊大佢。咁有人就會諗喎，喂，你可以放大神嘅咩？係嘅，我哋唔可以放大神嘅因為客觀嚟講咧，神就係咁大，係大到無限咁大，就係無限咁大噶啦。咁你識佢又好，唔識又好，你冇得放大佢嘅咁樣。即係客觀嚟講，我哋唔可以放大神，我哋唔可以令到神大咗。咁但係咧，主觀嘅感覺嚟講，主觀嘅感知嚟講，主觀嘅經驗嚟講咧，其實咧，我哋真係可以將神放大放細嘅。你可以將神放大放細喎。譬如我哋啲肢體而家患緊，醫生話俾佢聽，末期癌症啦咁樣樣，當我睇到末期癌症嘅時候咧，咁佢就驚啦。咁跟住咧，神都冇得救啦，神都救我唔到啦咁樣。當我哋話神都救我唔到，咁你係咪嗰啲就係縮細咗神咯？當你視個病為好大嘅時候咧，其實同一時間你就縮細咗神，好似搖搖板咁樣。你覺得個病大，神就細；你覺得個病好有能力，神就好冇能力咁樣。咁所以咧，客觀神不嬲都係咁大嘅，但係主觀我哋自己嘅感覺，我哋嘅經驗咧，好似彷彿咧，我哋咧會令到神有陣時大咗，有陣時細咗。其實咧就個關鍵就係我哋自己點樣去睇嗰件事情。我唔知你大家有冇玩過望遠鏡咧咁樣。咁望遠鏡咧，就你揸住個望遠鏡嘅時候咧，你望去遠方咧，好遠嘅嘢咧，突然間都大咗噶嘛。你試下將個望遠鏡調轉嚟睇啊，咁樣。咁望遠鏡調轉嚟睇咧，我都試過，真係你調轉嚟睇嘅時候咧，嗰啲嘢唔係大咗，係細咗咁樣咁所以咧，嗰個客觀嗰個可能係隻雀仔啦，好嘛？觀鳥咁嚟嘅雀仔冇變嘅，不嬲都咁大嘅。但係你用一個角度去睇嘅時候，佢就會大咗，好似喺你眼前咁樣。你調轉個望遠鏡嘅時候咧，佢就細咗，好似越嚟越遠咁樣。神都一樣神本身咧就冇就係咁偉大噶啦係客觀上就係無限咁大。
無限咁美善。但係咧，我哋嗰個思想係可以咧，好似個望遠鏡咁樣，我哋可以將神咧用入一個角度去睇嘅時候，就好似好大；一個角度咧，可以變神變得好細咁樣。其實咧個關鍵就係話，我哋點喺我哋個選擇，我哋點樣去睇，我哋選擇點樣去關注，或者我哋關注啲咩嘢嘢咁樣樣啊？而家最可惜嘅就係咧，就算係基督徒都好啦，佢好多基督徒咧都將即係將啲即係好似好叻咧，就係誒最好少嘅問題小事化大咁樣。啊，少少嘅嘅痛咁樣，咁樣咧就即係撒旦會好我哋噶嘛啊，好似阿 Devora 都成日同我分享，我哋分享佢話年青嘅時候咧，唉成日走去睇醫生，咁樣咧就醫生都話佢有病，但係咧其實就唔係佢驚嗰啲病，因為咧佢可能咧呢度痛就我會唔會有 cancer 啊？呢度痛咧就會唔會有啲咩嚴重嘅疾病啊？成日走去睇少少事就走去睇醫生。咁啊，醫生就話你冇事，唯一嘅事就係你你成日驚自己有事咁啊。咁啊，其實好多人都係咁樣嘅嚇，就係將啲中咗撒旦嘅計，將啲小事就發達。哎呀，個胃呢排有啲唔舒服喎。哎呀，會唔會係胃癌咧？跟住哎呀胃癌啊，哎呀，跟住咧如果胃癌嘅時候，哎呀會唔會切咗個胃？切咗個胃嘅時候咧，哎呀就食唔到嘢，好慘啦咁樣嚇。跟住咧其實咧可能咧就係嗰排食得辣嘢多過胃唔舒服，或者嗰排咧就瞓得唔好啊咁樣，咁就係咁簡單嘅啫。咁但係咧，我哋好多時候就將小事化大啊。咁啊，其實當我哋將小事化大嘅時候，頭先我哋講過好似個搖板咁樣。如果你將嗰個問題少少嘅胃痛，咁你又放到去無限大嘅時候，哇！原來咧胃癌啊，原來咧就會死啊！死咗之後咧，啲仔女咧就冇人去湊照顧啦，爸爸媽媽就冇人照顧啦，佢哋孤苦伶仃啊！哎呀咁好多嘅慘嘢出嚟嚇咁又或者咧，哎呀今次夾親隻手指咁樣夾親隻手指咧就哎呀其實夾親隻手指可能咧讓佢休息下或者整親隻腳咁樣，可能讓佢休息下。三幾個月就冇事㗎啦咁樣，但係咧我哋就會即係無限放大。哎呀結親咗，哎呀如果唔理佢嘅時候咧，哎呀第時咧就會跟住啲骨咧又硬化，跟住咧有好多好多啲問題嗰啲問題噶嘛。哎呀又唔可以同朋友去行山啊，又跟住咧唔可以同朋友行山，跟住咧我就冇晒朋友啦，我就算冇晒朋友啦，我就孤獨一世啦咁樣。咁啊，撒旦好叻咧，就幫我哋咧將小事化大咁樣。咁啊，Angel 咪講佢有一次咧就喺神學院，咁啊有個學生咧星期一嚟走去揾佢，就喊，咁樣咧就 Angel 咪就問佢咩事啦咁樣。咁原來咧呢個學生咧就話，琴日崇拜嘅時候咧，就佢好渴慕神嘅話語咁樣。點不知咧前面咧有兩個姊妹成日喺度傾偈，咁啊結果咧就佢聽唔到聽得唔清楚啦神嘅話語，咁佢覺得好慘啊好慘啊！佢哋撒旦咧偷咗我好渴慕神嘅話語。而家俾佢偷咗啦，咁樣咁樣咧，咁啊 Andrew Wommack 咧，真係都唔知點樣，無言以對，咁樣咧就點解你唔去？即係嗰兩個人喺你前面嘈住你，點解你唔同佢講？你有冇同佢講一聲咧？請佢唔好嘈咧。如果佢嘈住你，你可唔可以坐喺前邊？咁啊嘅更加清楚咧，咁樣。咁啊呢個後生你乜都冇做，咁啊但係佢就好慘啊！咁其實咧，係當佢同呢個學生傾緊偈嘅時候咧，啱啱佢即係之前咧，佢啱啱有個朋友，佢個好好嘅朋友，佢個呢個好好朋友嘅太太咧啱啱過咗身咁樣咁啊 Angel 咪咧就即係喺度想去點樣去安慰佢啦，因為哇幾十年個老婆過咗身喎，佢梗係好傷心啦。咁啊點一次調翻轉頭咧，佢呢個朋友安慰翻阿 Angel 咪，咁就喺當中咧不斷咁感謝神。咁所以咧，兩件事咧差唔多時間裏發生咧，今日好強烈嘅對比一個咧就50年嘅愛妻過身但係咧佢係感謝神；一個咧就係話前邊有兩個人崇拜嘅時候講嘢好大聲，嘈住佢聽唔到成嘅話語咁樣，跟住佢就喊啊！咁其實咧就係、誒
個問題係啲咩？係咪嗰兩個人喺度傾偈咧？係咪個太太死咗咧？咁樣咁其實唔係嗰啲事情，而係嗰啲我哋賦予呢啲事情一個咩嘅價值，係我哋點樣去睇呢啲事情。當呢個學生睇就係話：哎呀，呢兩個人嘈住我而家聽唔到神嘅説話啦，我冇咗，我損失咗好寶貴嘅神嘅説話啦。咁當你賦予一個咁樣嘅價值嘅時候咧，你就會好傷心啊！但係當你賦予佢唔同嘅價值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你個反應就唔同。冇人可以代你去賦予一個價值俾任何嘅事情，係你自己，係你自己咁樣。啊！今日你會唔會有啲咩嘢淨係好？你覺得你好煩惱嘅咧咁樣啊？有啲人可能話：哎呀，我失眠啊，好慘啊，好慘啊！有啲人可能會係我敏感啊，好慘好慘。有啲人咧就我焦慮，好慘好慘咁樣。咁我以前都幫過唔同嘅弟兄姊妹。咁啊，如果你睇我哋啲見證集咧，我哋都好多弟兄姊妹咧係曾經何時咧係長期失眠啊，長期食藥。長期敏感咁樣嚇，咁佢哋以前咧初初嚟到嘅時候會好驚啊！聽到我哋講話可以靠神嘅話語可以瞓到覺嘅可以唔使食藥嘅咁樣佢哋好驚好驚咁樣。但係當佢哋慢慢試嘅時候咧，發覺真係得嘅喎痛風唔食得海鮮嘅咁食好多咁因為有一次聚會食好多嘢食完好多嘢嘅時候，因為慶功宴唔可以唔食，咁自己係老闆咁樣，我食咗好多嘢，咁食完好多嘢嘅時候咧就痛啦咁樣，以前咧就會要食2個禮拜藥先至可以先可以冇事嘅咁樣而家企下到企下到真係可以冇事喎咁樣。有啲人咧就係長期食安眠藥，聽咗我哋嘅教導之後話，咦可以唔食安眠藥，咁試下咁樣，一今晚得，哇好開心。咁跟住咧，但係撒旦會偷噶嘛？明明得咗嘅時候，撒旦就話：係唔得嘅，如果再唔得會點樣啊？咁樣又喺度嚇佢。咁但係咧，佢找穩將個價值擺喺神嗰度咁樣有時又得又得又得咁樣。咁結果咧就戒得咗。咁有啲食情緒科嘅藥物、精神科嘅藥物，可唔可以戒啊？咁樣咁我哋同佢同行。結果又戒得咗咁樣。當佢哋去無論係敏感嘅、痛風嘅、情緒病嘅，當佢哋過咗嘅時候，佢未過嘅時候咧，喺裏邊咧覺得好似就係全世界，好似咧冇辦法解決嘅問題。當佢過咗嘅時候，望翻轉頭，可能過咗幾年之後咧，佢都唔記得以前係喎，我以前痛風，我以前都痛風㗎，我以前都食海鮮嘅時候咧，嗰啲腳趾公手指公會痛嘅，但係我都唔記得我如果有同我一齊食嘢嘅弟兄姊妹叫我做，係咁食好多嘢咁好之前係忘記咗自己以前係痛風嘅咁樣。咁所以咧今日有啲嘢可能好煩惱你，令你覺得哇，即係搶晒你啲 attention 嘅你冇辦法唔諗佢嘅咁樣。但係咧又話俾你聽，可能12個月之後，事情過去咗之後咧，你覺得好重要嗰啲嘢，一啲都唔重要咁樣咁Angel 咪講咧，佢就話好多時候咧，佢同人哋祈禱喎，佢要忍住笑嘅咁樣。咁點解咧？因為嗰啲人咧就講俾佢聽自己個困境啦咁樣，咁講到好慘咁樣，跟住喊晒咁樣。咁但係 Angel 明咧，心裏邊諗要搞錯，咁你都話困難咁樣。咁Angel 咪想真係想買張機票送佢去啲佢自己去 Angel 咪去過嗰啲第三世界，等佢知道咩叫真係嘅慘咁樣。個問題就話好多人咧就係嗰啲嘢係其實就唔係咁重要嘅，但係佢就俾佢放大咗啦咁樣。我好痛啊！哎呀，我好我好好而家咧就好大嘅唔掂點樣唔掂啊？我痛到咧即係總之即係你問佢 on a scale of 1 to 10好痛咁樣，咁佢痛到話10係痛到死咁樣，一係咧就係完全唔痛咁樣。我好痛啊，痛到2咁樣。痛到2，跟住就好嚴重咁樣咁嘅時候咧，有陣時我哋就係不知不覺間咧，我哋係將一啲嗰個事情其實唔係咁重要嘅，但係當我哋賦予咗佢一個重要性，賦予咗個價值嘅時候咧，佢就變大咗。咁所以咧，客觀嚟講，神不嬲都咁大，記住
big God small problem，small problem big 嘅，即係 big God small problem。如果你心目中嘅神係好大嘅時候咧，嗰啲問題就好細。如果你心目中個問題好大嘅時候咧，你就縮細咗個神，神就好細。客觀嘅神不嬲都咁大嘅，但係我哋主觀嗰個神咧係全賴我哋點樣去睇。好多時候你唔會直接話神好細嘅嚇，只不過咧你係將個焦點望咗喺問題嘅時候，你覺得問題好大嘅時候咧，其實咧當你話問題好大嘅時候咧，你唔可以話問題好大神就好大嘅嚇，因為好似搖搖板咁樣。當你話問題好大嘅時候咧，其實你係講緊神好細，你係縮細緊神咁樣。咁所以咧即係喺當中我哋真係要去謹慎去知道，喂原來係咁樣嘅咁樣。咁啊，當今而家呢個世界上咧，好多基督徒都好多抑鬱啊，好多情緒病啊，好多焦慮啊咁樣，好多負面情緒啊咁啊。其實個原因係咩嘢咧？佢就係將嗰個價值乜嘢係重要擺錯咗位。佢最重要嘅係神，但係咧佢哋將問題擺喺重要嗰度，佢哋佢將個重要性擺喺啲佢哋覺得嘅問題嗰度嚇。記住當你放大咗個問題嘅時候，其實你係縮細緊神。你話我冇縮細神啊咁樣，其實你放大嘅問題，其實你就係縮細神，因為係個搖搖板嚟嘅咁樣。咁樣咧，我哋都有聽到即係以前我都聽過啲新聞咁樣，哇！嗰啲家長話好慘啊，因為咧佢哋咧就希望中門能夠幫到佢啊，因為佢個仔咧冇錢買電腦，冇錢買吉他，因為咧個個同學都有學音樂嘅，我好窮啊，我個仔冇錢學音樂啊咁樣，啊冇錢去參加個個同學都暑假嘅時候海外交流，我冇錢去海外交流咁樣，好慘啊咁樣。嗱，當我哋咁樣睇嘅時候，其實我哋就係自己係賦予咗價值去俾呢啲嘢。哎呀，我冇錢買名牌啊，我冇錢買一個新波鞋啊，我冇錢買一個新嘅電話咁樣。其實我哋就係賦予緊價值嗰啲嘢，俾嗰啲嘢。係咁樣咧，嗰樣嘢當我哋賦予啲價值喺啲我哋冇嘅嘢嗰度咧，其實我哋就係縮細緊神。就好似我之前講，我以前話我如果冇做過生意咧，我死唔眼閉，我就賦予咗價值俾做生意嚇。咁其實係咪咧？絕對唔係啦。咁啊，Angel 我亦都講過一個見證嘅，佢話佢嗰陣時咧就認識一個牧師嘅太太咁啊，好年輕嘅。咁啊，因為佢哋兩公婆好年輕，咁啊好後生，咁啊想你想生幾多個 BB 啊？我想生12個咁樣，咁啊有一次咧，先生咧出咗去宣教啊，出咗去工場啊咁樣，咁啊太太咧就去睇醫生，咁啊話再有咗 BB，咁啊有 BB 好開心啦，係咪啊？因為佢想生12個啊嘛。點解知醫生 check 完咗之後咧，就話俾佢聽啦，喂，哎呀，原來咧你得咗癌症啊咁樣，咁你而家一定要即刻要切咗個子宮啊，咁樣你而家生存機會得50%嘅，如果你唔做呢個手術切咗個子宮嘅時候咧，就好快死㗎啦咁樣啊！咁樣咧，呢個師母聽到之後咧，就好傷心，好傷心，好傷心咁。咁樣咧就佢就揾阿 Angel Wommack 嚇，咁樣咧 Angel Wommack 咧就又同人哋傾開偈，講開笑，好開心咁樣。咁啊，當個師母講呢件事俾佢聽嘅時候咧，咁啊 Angel Wommack 都覺得係聖靈感動嘅，佢話正常佢唔會咁樣反應嘅咁樣。咁啊，Andrew Warby 就話：喂，癌症唔係問題嚟㗎，但係你個表現咧，你知唔知啊？你而家個表現咧，好似就話嗱，神而家發功嚟醫治你嘅時候，如果神發功嚟醫治你呢個癌症嘅時候咧，成個天國所有啲燈光咧，因為啲功力用晒去醫治你，天國嘅燈光都會暗晒。咁啊，Andrew Warby 笑佢咁樣，跟住 Andrew Warby 同佢講：佢話其實神醫治你咧係可以不費吹灰之力嘅嚇，根本就唔係問題啊咁樣。咁啊。咁呢個師母聽到就係喎，咁跟住咧，佢就邀請 Andrew Wommack 咧同個太太去為佢祈禱。咁啊，Andrew Wommack 同佢太太咧就去同呢個師母牧師啊傾偈祈禱咁樣啦。咁啊，結果長話短説咧，後尾咧過咗好多年之後咧，呢個師母咧就生咗一竇嘅仔女咁樣。咁啊生咗一竇嘅仔女，咁而咧佢生呢一竇嘅仔女咧。都係自己喺屋企生嘅咁嚇？點解自己喺屋企生？因為咧佢有個咁樣嘅
醫學嘅記錄啦，咁樣啲醫生唔肯同佢接生，全部都咁啊，結果咧就生咗一竇嘅仔女，咁啊健健康康，師母都係健健康康嘅咁樣。咁呢個故事咧係Angel 咪講呢個故事就係想帶出佢重複講嗰樣嘢，就係究竟我哋心目中你睇神睇得有幾大咧？記住你睇神大個問題自然就係細。你睇問題大，譬如嗰啲嘅師母咁樣，癌症好大，咁就神細。咁個關鍵咧就係我哋神冇改變嘅，神已經將所有屬靈福分俾咗我哋，神冇收翻。誒，神一切嘅豐盛咧喺基督裏邊，基督喺我哋裏邊，我哋得咗豐盛，神冇收翻呢啲豐盛，我哋收唔到，係因為我哋嘅眼光擺咗喺錯誤嘅地方。以至於咧，我哋冇榮耀神，而呢樣嘢係阻礙我哋去接收神嘅豐盛。咁所以如果我哋將神擺喺正確嘅位置，擺喺最重要嘅位置嘅時候咧，誒唔會再有大問題，大問題變成小問題，小問題變成冇問題啊。咁個問題就係翻返轉頭，你咧，你喺你心目中乜嘢有冇放大咗啲咩嘢咧？有冇用個放大鏡咧望住而家你嗰個病咧？你可能同我講唔係啊，我冇放大啊，個醫生話真係好嚴重嘅咁樣。頭先嗰個師母嗰個故事都好嚴重㗎。個醫生話佢就算割咗個子宮都係得5成機會，如果唔割咧好快死咁樣，都好嚴重嘅咁樣。因為問題就係話，當佢個眼光調節咗嘅時候咧，事情就改變咗啦。嚇咁樣究竟你放大咗啲咩嘢，縮細咗啲咩嘢咧？咁樣樣咁啊，Angel Woman 都各有講嘅。佢話即係神都可以透過即係同 Angel Woman 同呢個師母講咁啊，神都可以即係你想去做手術，神都可以透過個醫生幫你做個好嘅手術咁樣咁個問題就係你想要啲咩嘢咧？咁樣樣嚇咁樣所以咧，究竟我哋將嗰個眼光望喺邊一度？我哋放大啲咩嘢咧？記住，放大就係榮耀嚇，放大 magnify 佢，magnify 佢其實同 glorify 佢原文係同一個字，係榮耀佢。咁其實咧，我哋當然 Angel 話寫呢本書，梗係鼓勵弟兄姊妹要點樣啊？放大神縮細啲問題，就唔係縮細神放大啲問題啦。咁樣Angel 咪話，其實我哋個個都可以 magnify God 嘅，可以放大神嘅嚇。方法係咩嘢？就係榮耀神啦。點樣榮耀神啊？讚美佢啦，感謝佢啦，咁樣。Angel 咪就俾個實質嘅例子，佢話：當你遇上一啲好大嘅問題咁樣，咁佢話哇解決唔到，我而家嘅親人有一個病好嚴重，或者有一個哇。同老闆嘅關係好差，或者同我同事個關係好差，差到哇搞唔掂啊咁樣樣啊。當你遇上一個好大嘅問題嘅時候咧，咁喺 Joel 你佢話你可以揾一啲聖經嘅人物啦，咁樣嗰啲聖經人物咧都曾經何時遇過好大嘅問題嘅，跟住佢就勝過咗嘅咁樣。咁跟住咧你就默想佢嘅故事，咁樣咧默想到咧係咁諗讓自己進入嗰個故事裏邊，咁樣咧。以至於呢個故事真係變成越嚟越真實，真實到咧好似咧真實過你銀行個戶口，真實過你而家手上面揸住嗰張信用卡，真實過你嘅親戚朋友咁樣嚇。咁嘅時候甚至係真實過你而家腦裏邊諗緊嗰個説話，諗緊嘅想法咁樣嚇。咁樣咧，當你諗到呢個咁樣嘅，去到個境界就係話，係神嘅話語係真實嘅，神咧係大過晒而家我面對嗰個問題嘅，咁嘅時候就掂啦咁樣。Andrew Wommack 咧就俾咗個例子，佢咧就講約沙法王咁樣咧如果你睇翻聖經嘅時候咧當時咧亞捫人啊、摩押人啊同埋西爾山人咧3班人咧就夾埋一齊嚟打猶大，咁樣咧就人數嚟講咧就遠遠多過猶大嘅，猶大輸硬嘅咁樣，大家都好驚啦，所有人出嚟一齊祈禱咁樣咧就結果咧神透過先知咧同我哋講，你哋掂嘅，神會幫助你嘅咁樣，約沙法咧就相信神嘅説話咁樣，所以咧佢就同啲民眾講，同啲百姓講，我哋要信靠神咁樣，
咁樣既然先知都話咗咧，我哋贏嘅，咁我哋就宣教佢咁樣。咁啊，結果點樣咧？係打仗嘅時候咧，就約沙法咧就安排一啲咧敬拜嘅人，即係唱歌嗰啲人、敬拜嗰啲人、讚美耶和華嗰啲人，着晒禮服咁樣，唔係戰衣喎，係禮服喎，就喺軍隊嘅前邊。即係最前嗰啲咧，就唔係揸矛啊、揸盾牌嗰啲咁樣，而係唱歌嗰啲咁樣。咁佢咧就喺前面嗰度啊，當稱謝耶和華，因為佢嘅慈愛永遠長存咁嘛。咁啊，佢哋就係咁樣去讚美神咁樣啊。佢哋唔去 magnify，唔去放大摩押人、亞捫人、西珥山人嘅聯軍。哇！佢聯軍遠遠多過我哋，哇！佢哋嘅兵器多過我哋啊！真係佢個眼光唔係望喺敵人嗰度，佢眼光望喺耶和華，耶和華嘅慈愛永遠長存。當佢哋咁樣去做嘅時候咧，佢喺度敬拜嘅時候咧，咁啊聖經講耶和華咧就派伏兵去擊殺佢哋。如果你睇多啲經文嘅時候咧，就幾得意嘅。咁啊神就擾亂咗佢哋，亞捫人同摩押人咧就先係聯手殺咗啲西珥山人，跟住咧亞捫人同埋摩押人咧就自相殘殺，結果咧就死晒啲人啊！咁跟住之後咧，以色列人啊猶太人咧就帶人咧就可以出去啊。出嚟點樣啊？出嚟執死牛，唔係執死雞。咁因為佢哋打完仗之後殺晒自己，互相殺死咗好多人啦。咁啊，剩咗好多財物喺度。咁佢哋執咗3日都執唔晒咁樣。啊啊！我哋可以選擇，當你遇上一個好大嘅問題嘅時候，就好似約沙法咁樣，哇！三國聯軍點樣打？冇得打嘅喎，死硬嘅喎咁樣。但係你目光唔好望住三國聯軍，你望住神嚇。咁樣咧，你可以就進入去呢啲咁樣嘅經歷裏邊，係去思考呢個故事，讓你自己進入嗰個故事裏邊。啊，你成為猶大人，你成為約沙法。咁嘅時候咧，思考到，我想到咧，哇，好真實啊！哇，而家你又出去執嘢，執咗3日都執唔晒。啊，咁嘅時候咧，你當你嘅目光望喺神嗰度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事情就喺度改變。啊，如果你將即係 magnify God 放大神、榮耀神啊，應用翻喺我哋而家呢本書裏邊講，讓神充滿啊咁嘅樣。嗱，頭先我講過，呢個哥羅西書2章9至10節講到神一切嘅豐盛喺基督裏邊，基督喺我裏邊。其實我哋有晒豐盛。以弗所書1章3節咧，神已經將所有屬靈嘅福分俾咗我哋。其實咧，神俾晒我哋噶啦。咁啊，我哋已經係神所充滿嘅，已經充滿咗我哋嚇。咁樣喺晒我哋裏邊嘅啦。咁樣啊，但係如果你覺得你未有嘅時候，其實就係好有可能咧，就係撒旦呃咗你咧，將個目光咧就望喺其他嘢嗰度，咁啊以至於咧你就妥協啦，你就唔將最重要嘅位置留翻俾神。第二課我哋叫重要位置嚇，最重要嘅位你有冇俾神咧咁樣？你有冇去看你同神嘅關係為最重要咧咁樣嚇？咁樣咧，聖經已經啟示話咗俾我哋聽，神一切嘅豐盛喺我哋裏邊嘅啦，所有答案喺晒我哋裏邊，但係我哋感受唔到，經歷唔到。好有可能嘅原因就係撒旦引誘咗我哋去妥協，唔將最重要嘅位置俾神。可能咧，你而家將最重要嘅位置俾咗你個仔。而家我病緊，如果我死咗嘅時候，咁我個仔會點樣咧？你可能咧將最重要嘅位置俾咗你個爸爸媽媽。啊，爸爸媽媽而家病咗，我好想佢完全好翻晒。啊，甚至去到個地步，你可能都好似我頭先個大學朋友咁樣。神五之前我唔信神啦咁樣。撒旦會引誘我哋去妥協，將最重要嘅位置原本係神嘅，我哋就拎開神，將其他嘢擺上去啊。所以咧，如果你曾經經歷過神嘅愛、喜樂、平安、醫治，但係咧而家冇咗，或者你從來信咗耶穌咁耐都冇嘅時候，咁好有可能咧就係撒旦呃咗你，要你將個目光放咗喺一啲事情裏邊。譬如有啲人可能覺得其他人嘅尊重、其他人嘅接納好重要啊。如果佢唔尊重我，佢唔接納我嘅時候，我就好嬲啦。咁去到一個地步嘅時候咧，呢樣嘢不知不覺間，你賦予
別人嘅尊重嗰個價值咧，仲多過你賦予神信服神嗰個價值。如果你將神擺喺首位嘅時候咧，你好自然咧就會去信服佢，會做神叫你做嘅嘢。神叫你饒恕，你自然就會饒恕。但係如果神叫你饒恕，你話我唔饒恕，我饒恕唔到，咁嘅時候，我點可以去饒恕佢㗎？咁樣咁嘅時候咧，其實你就賦予我要執行我心裏邊認為嗰啲公義啊，賦予呢件事情係好大嘅價值，甚至個價值係高過神。如果你離開咗行差踏錯，冇將神擺喺最高個位置嘅時候咧，唔好內疚。頭先我哋講過，Andrew Wommack 冇問題，佢從來都冇試過離棄起初嘅愛咁樣。以弗所教會離棄咗起初嘅愛，咁我哋又離棄咗起初嘅愛。曾幾何時咧我哋愛神愛人，咁但係咧走到人生某一個路嘅時候咧，我哋停止愛人愛神都愛少咗，咁樣咧有其他嘢愛。如果你發覺你自己係咁嘅時候咧，唔使內疚，你要做嘅就係回轉啊，咁你就係榮耀翻神就得噶啦嚇。咁你可以祈禱同神講話，神啊，赦免我啊，原來我咧我太過重視其他嘅嘢啦，我重視咧我嘅仔女，我重視咧其他人對我嘅睇法，我重視咧事業家庭，我重視好多嘢多過重視你。係啊，神啊，我將佢哋都放喺你前面。佢位置咧好似重要過你，神係赦免我咁樣，神啊，我感謝你，因為咧喺我未犯呢啲罪之前咧，你已經饒恕咗我，我就取用，我就領受你嗰個赦免。主啊，我今日我就回轉歸向你，我就將你擺翻喺我生命裏邊最重要嗰個位置。神啊，我感謝你，我讚美你喺個生命裏邊咧，你做過呢樣呢樣咧，跟住你可以數算神喺你生命佢嗰啲嘅好事情。記住，Andrew Wommack 咧，佢花好多時間去榮耀神，花好多時間去感謝神，去讚美神。因為感謝神咧，將會喺之後我哋會講多啲嘅咁樣嚇。咁佢當佢榮耀神嘅時候咧，神就自然係放大嚇，跟住其他事情就縮細。我哋重複講，上帝嘅恩慈同埋選召係唔會撤回嘅。神俾咗我哋嗰啲好嘢，唔會收翻嘅，從來都唔係神收翻嘅，唔俾醫治我哋，或者俾咗跟住收翻。神從來都唔係神俾咗饒恕、赦免、平安、喜樂，跟住收翻。係神冇停止釋放，係我哋停止咗去接收啫咁樣。所以咧，讓我哋咧，我哋要個心要好堅固嚇，我哋要好相信憑信心去領受神俾咗我哋嘅嘢。咁樣咧，Andrew Wommack 喺呢本書裏邊咧講咗幾個例子嘅，其中個例子就講大衛。咁啊，大衛王咧嗰陣時咧未做王啦，咁啊逃避掃羅就去幫啲非利士人咁樣，但係非利士人都知道佢以前幫過掃羅，都唔係好中意佢，咁啊就都趕佢走咁樣啦嚇。咁啊後尾咧，大衛就翻去洗革拉呢個地方嗰度，咁佢啲太太啊同埋好多跟隨佢嗰啲人嗰啲家人都喺個城市。點樣知咧？翻到去嗰個城市嘅時候咧，佢發覺咧，哇！啱啱咧嗰啲非嗰啲亞瑪力人，亞瑪力人咧就哋燒咗佢個城嚇，就好似呢幅圖畫咁樣燒咗個城，跟住擄晒佢啲人去嚇，咁啊冇殺到嘅，將佢哋啲老婆仔女啊全部擄走晒咁樣。咁結果咧，嗰啲跟住大衛去賣命嗰啲人跟住大衛一齊咧去幫，開頭係幫非利士人嘅咁樣嚇，咁啊點知非利士人都唔要佢哋，咁啊佢哋就翻自己嘅地方。點知翻到自己嘅地方，自己嘅城市嘅時候，老婆仔女俾亞瑪力人捉晒，個城就燒咗咁樣。咁樣咧啲人就好嬲啊大衛，咁啊想用石頭掟死佢。咁但係聖經講咧，遇到呢咁嘅難題咧，大衛冇懷疑啊，冇懷疑神係揀選佢做王，揀選佢做領袖，冇懷疑咧神係賜福俾佢，佢啲老婆仔女都係神賜俾佢嘅咁樣啊，佢冇懷疑，佢繼續就係倚靠神。咁啊，聖經話咧，佢倚靠神，堅定自己。咁所以咧，無論你而家遇到嗰個困難係幾咁大，我哋都可以學習大衛，堅定咁樣堅定自己倚靠神。咁樣咧，結果咧，故事繼續發展咧，就大衛去揾咗600，同嗰啲跟隨嗰啲600人咧，就去追啲亞瑪力人。
咁啊點不知咧追到去比蘇溪河嗰度咧，比蘇溪嗰度啦咁樣。咁嘅時候咧，咁啊有600當中咧有200個人啊攰啊咁樣，我唔去啦咁樣。咁啊結果咧就大衛咧帶住剩翻嗰400人繼續去追。啊大衛咧冇咧，因為喂原本600人點解得翻400人啊？咁跟住咧就發脾氣冇。追完咧個城市俾人燒咗，老婆仔女俾人搶咗，跟住咧600人一齊去搶翻，諗住追翻佢翻嚟，但係當中咧1/3就話：哎呀好攰啦咁樣，唔去啦咁樣。大衛冇因為咁樣氣餒，佢繼續去追，佢帶住嗰400人咧繼續去打啊。咁啊結果咧，佢哋就追到啲亞瑪力人，咁啊就殺佢哋咁樣。咁跟住咧，除咗呢個講我少咗400個騎駱駝走咗之外咧，其他呢啲俾佢捉晒殺晒咁樣。咁啊結果咧，將所有嘅財物都奪回。嚇！神賜俾佢嘅恩典，佢堅持，佢就繼續攞翻。所以咧，當你遇到一啲又大又難嘅問題，你覺得啊，我解決唔到啊，呢個病我解決唔到啊，呢個人我解決處理唔到啊，呢個財務嘅困難我處理唔到啊，咁樣嚇我冇智慧啊，我冇能力啊，咁樣你可以選擇，你可以選擇就抱怨，唉，神點解你唔幫我？你好選擇發牢騷，最衰都係嗰啲人啦，咁樣你可以選擇躺平，乜都唔做，唉，船到橋頭自然直啦，咁樣。但係你都可以選擇好似大衛咁樣樣，選擇咧去跟隨神，放大神，放大就係榮耀神，看神為大。當你看神為一個偉大嘅時候，所有嘅問題好似搖搖板咁樣，神大，其他事情就細。咁所以當你選擇看神為大嘅時候咧，有陣時你需要做一樣嘢嘅，就係咧你要同嗰個現實世界咧狠心啲，一刀兩斷。咩意思咧？我哋之前都講過啦。你而家見到嘅事情咧係事實嚟嘅。醫生個報告話咧而家係啦，係第4期啊，咁啊係事實嚟嘅。但係我哋行事不憑眼見，係憑信心。嘅意思唔係話不憑眼見，唔係話行事不見到，唔係不見到，係我仍然都見到有個醫生嘅報告，但係咧我唔俾呢個眼見嘅事實咧去主宰我，而係我將個目光咧望喺一個更高嘅真理上邊。呢個真理咧就係因耶穌受鞭傷我得到醫治。我專注喺神裏邊，你就將自己同呢一個咁樣現實世界裏邊隔絕出嚟。專注望住神。咁阿 Jo 咪俾咗個例子嘅，佢自己咧，佢有一次咧，佢收到個大仔嘅電話，就話佢嘅細仔死咗。哇！咁啊，如果你收到電話話個仔死咗，你會點啊？超級傷心啦，係嘛咁樣。咁阿 Jo 咪咧就即刻跳上車，同佢老婆一齊去個細仔嗰度。咁啊，好自然啊，即係有啲哀傷、悲傷喺度當中啊，咁樣。咁但係咧，佢好快咧就醒過嚟。咁佢拒絕俾呢啲即係讓啲悲傷啊、哀傷啊、呢啲咁嘅擔心啊，就好自然咧。呢啲咁嘅悲傷就跳咗去生命嘅首位裏邊。我哋第二課講話重要位置，今課我哋繼續講嘅時候，我哋就係話咧最重要位置落翻俾神。但係咧，當 Angel 聽到自己嘅仔死咗嘅時候咧，好自然咧就悲傷變成佢嘅首位，哀傷成為佢嘅首位，冇希望變成佢嘅首位。咁但係咧，好短時間佢即刻就拒絕佢將個首位咧俾翻喺神嗰度。呢個就係頭先我哋講就佢要將自己同生命裏邊咧啲真實嘅事件咧係隔絕咗出嚟。個真實嘅事件就係佢仔死咗啦已經咁樣。咁但係咧，佢目光唔係再望住嗰啲嘢，佢係將目光咧喺呢件死咗嘅仔死咗嘅事實之上，佢就望住神，望住神嗰個美事，佢繼續去讚美神，佢數算神喺佢生命裏邊嗰個恩典，感謝神係幾咁信實咁樣。跟住咧，佢宣告咗話，無論佢仔嘅狀況係點樣咧，佢都會繼續全心全意咁樣服侍神，繼續去愛神就唔似得我頭先講我兩個朋友咁樣老婆走咗去，個仔細佬死咗就唔信神。Angel 咪一早就決定佢一決定就讚美神，感謝神，宣告無論個仔係點樣嘅時候，繼續去侍奉神，繼續去愛神。好特別喎，佢唔係即刻就係祈禱佢使死人復活嘅喎咁樣，而係佢就係由哀傷一嚟到，佢就唔望住，係真係真實嘅哀傷，係憂傷真實嘅，但係佢隔開去望住神，望住神喺過去嘅生命做咗啲咩好嘢咁跟住咧讚美神，讚美神，跟住咧好自然突然間咧嗰種嘅信心喺裏邊升起，個仔會復活嘅，咁結果個仔真係復活咗。
啊。咁啊，有啲人唔能夠好似 Andrew Wommack 咁樣喺個信心裏邊運行，冇辦法有一個大啲嘅信心嘅咁樣。其實個原因就係佢冇放大神啦。佢記住，當你唔放大神嘅時候咧，你其實就係放大緊嗰啲問題啊。同埋咧，你放大神其中嘅方法咧就係口裏承認咧，淨係心裏相信唔夠。聖經話口裏承認，心裏相信就必得救。咁所以咧，我哋有冇口裏承認咧？用個口宣告出嚟咧，咁樣樣嚇。咁啊，當你用口宣告出嚟嘅時候咧，你將你嘅信心、將神嘅應許你宣告出嚟嘅時候，其實你就係將榮耀歸俾神。咁啊，呢度咧，Andrew 咪用咗亞伯拉罕嗰個例子。咁啊，羅馬書第4章19至20節嗰度講到啦，亞伯拉罕咧差唔多100歲嘅時候咧，佢望住自己嘅身體，佢話如同已死。撒拉佢嘅太太咧都不能生育，但係佢信心點樣啊？唔軟弱，佢仍然都係仰望神嘅應許，佢繼續去堅信嚇。佢堅信嘅時候，跟住將榮耀歸俾神，係咪？將榮耀歸俾神。亞伯拉罕咧，佢個名以前叫亞伯蘭。亞伯蘭咧就係一個尊榮嘅父親嘅意思，即係照佢個名個意思就係尊榮嘅父親。但係神叫佢改名，叫做亞伯拉罕。亞伯拉罕就係多國之父咁解。佢嗰陣時未生，仲未生到仔，但係佢不停咁口裏承認，心裏相信。佢叫自己做多國之父，佢都叫太太咁樣去叫佢。佢就改咗名啦咁樣嚇。佢唔單止停留喺放大神，佢用個口嚟承認神嘅俾佢嘅應許嚟榮耀神咁樣嚇。咁樣呢個就係亞伯拉罕嘅例子。咁啊，Andrew 亦都講過另一個例子咧，就係喺馬可福音9章嗰度咧，記載咗耶穌個門徒咧就趕唔到一個男人個仔嗰隻鬼走嚇。咁結果咧就耶穌要幫手咁樣嚇。咁跟住咧，耶穌就同嗰個人講：喺信嘅人凡事都能。喺信嘅人凡事都能。係啊，記住，當我哋放大神嘅時候，榮耀神嘅時候咧，信心會自然升起嘅，就好似 Andrew Wommack 一樣。佢一開始唔係即刻就係求神叫佢仔復活，佢一開始就係傷痛，但係佢唔讓傷痛佔佢生命中嘅首位。佢將個目光望喺神，佢數算神過往嘅恩典感謝神，跟住佢宣告，無論咧發生咩事情，佢仔係點樣都會繼續愛神，繼續榮耀神，繼續侍奉神。咁突然間就個信心就咁樣去升起咁所以咧，當佢堅信嘅時候咧當佢榮耀神嘅時候，擺神喺首位嘅時候，信心就自然咁樣去浮起。到最後咩？做個總結咧，就係話呢兩課嘅總結咧，就係講到其實咧我哋話榮耀神咧嘅意思就係將神擺喺一個重要嘅位置。我哋同神嘅關係先至係我哋生命裏邊最重要嘅事情，真正最重要嘅事情。如果你而家覺得讀書好重要，你個仔讀邊間學校重要，你嘅身體健康最重要，爸爸媽媽得唔得到醫治最重要，你而家同同事嘅關係係最重要，或者你嘅事業係最重要。當你係咁樣嘅時候咧，你就唔係將神擺喺個首位裏邊。真真正正最重要嘅係你同神嘅關係。當你擺神喺最重要嘅位置嘅時候咧，記住好似搖搖板咁樣，神係最重要，其他咧就係你就係貶低咗嗰啲嘢。呢件係好事嚟嘅你榮耀神嘅時候咧，其實咧呢啲問題就變細咁所以咧，記住頭先我哋睇啲經文都講到咧，神嘅當我哋一信耶穌嘅時候，所有好嘢俾晒我哋嘅，所有問題嘅答案喺晒我哋裏邊。但係我哋能夠俾神嘅豐盛充滿幾多？決定因素唔係喺神嗰度，決定嘅因素喺我哋嗰度咁所以咧係我哋決定究竟我哋容許神充滿我哋幾多？方法就係當你係擺神喺一個首位嘅時候，看神為最重要嘅時候，其他嗰啲就係你就係貶低佢。當你貶低佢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你越能夠去接收到神嘅豐盛咁所以呢個經文講到呢個Andrew 咪最尾講到咧，就係話我哋咩叫復興咧？求神復興我咁樣係。其實真正嘅復興咧係講嘅，你讓
神係想充滿你，神一切嘅豐盛已喺你裏邊嚇。其實咧真正嘅復興源自咩？源自咧你容許神去充滿你，讓神嘅充滿喺裏邊湧現出嚟，以至咧神嗰個豐盛、神嘅福澤能夠咧可以流去俾其他人嘅時候，呢個就係真正嘅復興啊！咁啊，其實唔係取決於神俾唔俾復興你，唔係神俾唔俾聖靈你，而係取決於咧你願唔願意將神擺喺你生命嘅首位。好，咁樣咧呢一講書咧就講完嚇，咁樣咧或者我哋都有少少時間可以去自由分享下，係係牧師，大家可以開咪或者舉手都得，係係牧師，我想分享下。因牧師咪講嘢。Hello，牧師。Hello，聽唔到啊。Hello，牧師。牧師，牧師，牧師呆咗啊！聽唔到。我嚟。好唔緊要，因為我哋今日都係第二課啦，咁樣咁啊，大家可以繼續去思考咁啊，係好實際嘅當我哋真係擺神喺一個首位裏邊嘅時候，其他嘢又變細咁樣。好多時候我同弟兄姊妹去祈禱，咁佢哋有特別係啲患病嘅弟兄姊妹啦，佢哋好想咧神咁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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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嘅時候咧，咁就最好啦咁樣。咁但係咧當我哋去咁樣去睇一件事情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咪將神擺喺個首位裏邊咧？咁樣係咪即係因為任何嘅原因嗰個人冇得到醫治因為我都真係見過弟兄姊妹係因為咁樣嘅時候，哎呀我就唔信神啦咁樣當我哋咁樣嘅時候，我哋咪將神擺喺首位咧咁樣。咁啊，當我哋將神擺喺首位嘅時候，你發覺你生命不再一樣。嘿，我真係聽唔到喎，對唔住，係原來有人講緊嘢去。係牧師，又呆咗。係，喂。阿蕭如，你繼續講啦，你講牧師一陣會聽噶啦，唔該你。係Cecilia，請問你係咪有人發緊問啊？係啊，你聽唔聽到我哋講嘢？好，我嘅機可能有少少問題。阿蕭如，你講啊。啱啱開始呆咗。係，我想分享下頭先牧師所講嘅係啊，呢個課。咁我好似聽唔到，我都聽唔到我自己講嘢喎。我而家聽到你講嘢係。哦，依家聽到啦，係嘛？係我嗰邊有問題啫嘛。係。老師，你係咪聽到啦？而家聽到係啦。係，我想分享下咧，頭先所講嘅將神即係放大啦，同埋擺喺最重要嘅地方啦，嘅位置啦。咁我想分享下我自己嗰個見證啦。咁我自從被聖靈充滿之後咧，我就決心啊！我話咧，從今之後咧，我一定唔會再過翻以前咁樣嘅生活，因為以前咧即係不冷不熱咧，咁樣咧好少會經歷到神嘅神蹟奇事啊呢啲咧。咁我決心去咁樣去做嘅時候咧，同埋咧以前咧係好去依靠人嘅，咁樣咧。之後咧，我就話我從今之後咧，我唔去喺人嗰度咧去尋找愛情，因為愛情對我嚟講係最重要嘅。我同耶穌做咗一個約定，我話咧，我從今之後咧，我就要同你談一場戀愛。咁樣做咗呢個祈禱之後咧，哇，真係咧，我嗰時咧我都覺得咧，不可思議，我覺得咧我做咁嘅祈禱啱唔啱咧咁樣。但係後來咧，我做咗呢個祈禱之後咧。我上山去敬拜嘅時候咧，我一邊行一邊敬拜嘅時候咧，真係就係好似同主耶穌談緊戀愛咁樣，即係拍緊拖咁樣咧。一邊行山一邊咧喺度敬拜，咁慢慢同主咧去建立一個好親密嘅關係之後咧，
真係將神放得好大之後咧，即係個問題咧就好細啦。我以前咧成日覺得我嘅生命咧有幾座大山咧，我係過唔到嘅。我成日咧，我幾時先過到呢幾座大山咧？咁樣咧，以前成日覺得咧，哇，即係好多嘅問題，好多問題。但自從我同主去建立呢種關係之後咧，我覺得咧好似冇晒問題喎。我覺得咧，即係依家嘅祈禱咧。90%幾咧都係咧去敬拜讚美咧，我好少會求呢樣求嗰樣。以前嘅祈禱就係求呢樣求嗰樣嘅，即係要解決問題啊，教火嘅，要咩嘅係咯。咁啊，自從咧係咁樣去祈禱之後咧，我覺得咧，哇，好似啲問題咧咁細嘅，係好似就算我仔讀咗6年咧都畢唔到業咧，我覺得都唔係好大嘅問題。同埋咧。佢今年咧畢唔到業咧，就休學咧。我話咁休學你去讀咩恩典聖經學院啦。佢話好喎，咁樣你話咧，即係如果佢畢咗業嘅話，佢一定去揾嘢做啦咁樣。我話咧，哇，即係唔好嘅嘢都會變成好嘅嘢，係啊，即係屋企人咧失業咁樣咧，冇錢供樓，我都覺得唔係好大嘅問題。我都覺得咧。我反而咧，依家咧，即係整好味嘅嘢去食，屋企人咧有咩需要咧，我去負責，我去分擔咁樣。所以我覺得將神擺喺最重要嘅位置咧，係真係你嘅人生真係從此就係翻轉啦，真係不一樣。點啊？係啦，因為有啲人咧就係話，哎呀，我想喜樂啊，我想個家庭嘅關係好啊，咁啊不知不覺間咧就將個焦點擺咗喺喜樂同家庭關係，咁跟住咧做好多嘢去增加嘅喜樂，增加個家庭關係，咁樣咧不知不覺間咧就將神咧就看輕咗，咁但係好似少魚咁調翻轉，哇！神係我嘅唯一嘅愛人，最重要嗰個，咁嘅時候，當我哋咁樣擺嘅時候咧，嗰啲同家人嘅關係啊，嗰啲喜樂咧，自己埋位喎，自己又充滿咗喎。其實就係呢樣嘢，係啊，係健康都一樣。我哋好多肢體咧，而家因為我哋好多肢體都係因為身體有啲需要，咁所以嚟到我哋當中。咁啊有好多肢體咧就係好聚焦，就話我呢個病，我呢個病，我要好呢個病，我要好呢個病。咁但係咧當我哋將個焦點咧去擺翻係認識神，哇！原來我哋嘅神係咁樣嘅，跟住同佢建立個關係，同埋我哋認清楚喺基督裏邊神俾咗呢啲咁樣嘅身份我。咁嘅時候咧，係將成個焦點擺翻喺同神嘅關係裏邊嘅時候，發覺不知不覺間咧，我啲疾病就走噶啦。係啊，我身體都依家越嚟越好喎。起咩？好過10年前啦，我10年前嘅身體就呢度，即係做少少嘢就好攰啊咁樣。依家咧反而咧，哇！一日到黑做嘢咧，個身體咧係充滿活力嘅。你咩？今朝我哋有肢體都分享，佢話10年前已經開始，即係之前佢又即係眼睛有咩青光眼啊，又黃斑病變啊咁樣，醫生都話通常幾年就會盲噶啦咁樣，但係佢10年而家90成嘅視力仍然都有，咁啊好好。跟住佢都有即係肢體都有分享，又係貴方嘅啫嚇。咁我哋分享，佢以前都有分享過，十幾年前佢就嗰啲叫做嗰啲叫。老人嗰啲腦退化症咁樣，同人飲完茶落街嘅時候，佢喺分享過㗎啦，佢喺晨間嘅時候同我哋分享過，飲完茶，落街跟住已經唔記得嗰個人叫咩名，喺街人哋同佢打招呼，因為佢唔睬人哋，因為佢唔認得嗰個係邊一個，唔知道自己識嘅咁樣，但係咧10年啦，佢個記憶越嚟越好啊，好過其他嗰啲人啊咁樣樣好過當年冇腦退化冇對腦退化嗰啲人咁樣。咁所以當我哋嘅焦點唔係望喺嗰個疾病，係望喺神嗰度當神同神建立嗰個關係，將神擺喺最重要嘅時候，健康就埋位啦咁樣。係未必係問題嘅，分享都可以，問題又可以係。好，咁樣如果大家冇其他嘅分享，咁今日我哋都可以停喺度。咁啊，記住神啊
俾晒所有嘢我哋噶啦嚇。神俾咗之後咧，冇因為我哋哎呀我做得唔夠好啊，我唔夠誠心啊，我唔夠奉獻，我唔夠乜唔夠物咧，神就收翻，冇呢啲嘢嘅嚇。神一切嘅豐盛都俾喺基督裏邊，基督喺我哋裏邊嚇。基督咧冇離開我哋，基督咧就與我哋同在，與我哋聯合。咁啊個問題就係話我哋能唔能夠取用到？我哋能夠取用幾多咧？冇人能夠決定，係我哋決定嚇。我哋去決定。我哋有4個方法，而家我哋講緊第一個方法嚇，就係榮耀神。我哋就看重神。當我哋看重咗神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啊，你越看重神嘅時候咧，其他嘢就埋位嚇。你將神擺首位，其他嘢就埋位。咁啊，祝弟兄姊妹我哋每一個都看重神，以至咧我哋嗰個接收器接收神嘅祝福嗰個咧天線就越嚟越好，越嚟越準好。咁我哋今日就停喺度，咁我哋聽朝晨間再見，我哋一齊領受上主祝福。願我主耶穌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感動交通權能醫治，常與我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阿門。好，祝福弟兄姊妹，我哋聽朝晨間再見。好，拜拜。